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濕疹。濕疹呢就係一種皮膚炎嚟嘅，係一個自身免疫嘅系統，好多時咧就會影響小朋友。過去嗰20年咧，外國嘅研究咧就係嗰個發病率啊，由15%升到20%，香港就仲犀利啊！香港咧估計咧有30%嘅小朋友咧係受到影響，即係16萬噶。咁而家濕疹，尤其是咧就喺我哋沿海啦、潮濕嘅地方啦，係零舍咧係受影響嘅。濕疹有個惡性循環嘅，咁佢嘅惡性循環係點咧？就係嗱，你痕啦，你又搲佢啦，拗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整傷咗佢啦，整傷咗佢咧就會發炎啦，發炎咧咪仲越又痕又痛咯，咁然後咧就會再痕多啲啦，咁所以咧就係你痕就拗，拗就會令到佢更加痕，咁啊更加自己發炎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痕嘅惡性循環。咁所以咧就係啲家長咧就話叫啲細路仔唔好拗啦咁樣。呢句咧我哋話俾啲家長聽咧就係最冇用嘅說話嚟嘅，因為痕自然都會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要關心嘅係乜嘢咧？尤其是0至14歲嘅小朋友咧，佢哋好多時係一部分係一生出嚟咧就已經有濕疹噶啦，有一部分咧就係年紀大啲，面對壓力啊或者有一啲敏感源咧，就導致佢哋會濕疹。咁所以咧就會影響佢哋嘅人際關係啦、自尊心啦，會受到其他人歧視啦。咁佢哋咧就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就會覺得唔開心嘅。咁我哋睇到啲圖片咧，就啲細路仔畫翻佢哋自己嗰啲濕疹，叫佢哋自己畫喎。咁咧佢哋就畫佢哋係感染啊，係魔鬼啊，係怪獸啊，咁樣咧就係嚟形容佢哋嗰個濕疹嘅。而呢個濕疹咧，亦都會影響佢哋嘅睡眠啦。因為瞓覺嘅時候，真係你唔知噶嘛，咁樣痕喺上面拗咯，咁咪拗醒自己啊，然後又會痛啊、流血啊咁樣。咁我哋咧就為咗去幫助啲小朋友去接納咧，其實濕疹係一個好正常嘅自身免疫嘅發炎嘅皮膚炎啦。咁我哋就做咗呢本書，叫做《搞搞震的白蝴蝶》啦。咁搞搞震嘅白蝴蝶係點啊？咁佢就喺我哋皮膚裏面飛出嚟噃。咁然後咧就係大家唔知道佢係乜嘢咧，就搏命去捉佢啊，想拍死佢啊。咁咧就連個小朋友都俾人拍埋一份喎。咁樣咧就係令到佢會覺得好孤單啊，好寂寞啊，唔開心啊嘅過程。咁喺呢本書裏面咧，我哋就幫助佢接納咧，就係白蝴蝶佢自己有佢自己嘅生長嘅過程啦。而我哋可唔可以接受佢哋成為自己嘅一部分，而係開開心心咁生活咧？嗱，大家要知道濕疹係唔會傳染嘅噃。咁所以咧就算有濕疹，俾人見到都唔使驚噃。因為係唔會傳染嘅，你解釋俾佢聽就得噶啦。你係可以正常咁樣學習。一個最重要嘅，你要知道，個人都要10隻手指都有長短啦吓。譬如我啲手指係零舍短噶噃，咁樣咧就係或者深近視眼，或者咧我咧就係冇咩聲噶，我又好矮，咁呢啲都係每個人嘅特點嚟噶。我咪要學接受自己，我唔理自己係點樣，我都係一個好值得被愛嘅小朋友，我係有價值嘅。你要自己話俾自己聽，濕疹只係我生命嘅一小部分嚟嘅啫，我係值得被愛、被關心，我係要自己接納自己。有人唔了解我，以為我哋係污糟或者會感染，你明白佢哋，體諒佢哋 ，OK， 放過佢哋。我無條件接納自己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、最緊要。咁所以呢，就係喺我哋嘅輔導工作裏面呢，發覺小朋友去明白到話濕疹只係其中一個病，好似感冒，好似腸胃炎，
不過佢喺啲皮膚度出嚟咁解啫嘛。咁佢唔會影響我哋嘅智力，亦都唔影響我哋其他嘅部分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可以開開心心咁樣有濕疹，但仍然都係一個開心嘅小朋友。祝福大家。